今個早上有我汪利姨姨同大家度過呢個兒童崇拜。相信大家都聽過上帝嘅創造喎。今日我就想嘗試下用氣球同大家一齊重溫一下上帝創造嘅奇妙。大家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就開始啦！上帝嘅創造，起初地上面仲未成形，黑掹掹。第一日上帝呢話要有光，就有咗光啦。光就係日頭，黑暗就係夜晚。而第二日上帝話要用空間分開天上嘅水同地下嘅水，呢一個空間就係天空啦。第三日上帝話地上面嘅水要堆咗一齊，呢一個係海洋。而露出嚟嘅乾地呢，就做出唔同嘅植物啦，仲有花草樹木等等嘅喎。上帝創造咗呢一切都覺得好美好。第四日上帝仲做咗日月星宿，而第五日上帝呢就做咗天上嘅飛鳥，各種嘅飛禽，仲有海上面嘅各種魚類，同埋各種海洋嘅生物啦。第六日，上帝呢仲做咗唔同嘅動物喎，喺陸地上面生活。你睇下，佢哋呢唔同種類，生養眾多。最後，上帝呢仲用佢嘅形象，用泥土做咗一個人。而呢個人就係我哋嘅始祖亞當啦。上帝吹一口靈氣喺佢嘅身體入邊，咁亞當就有咗生命啦。但係上帝覺得一個男人唔係幾好喎，跟住就命令亞當去瞓覺。之後喺佢身上攞咗條肋骨，就做咗另外一個人，就係夏娃啦。而呢個夏娃同亞當從此就一齊生活。上帝就話啦，你哋就幫手管理大地啦。6日嘅創造就完成啦。上帝覺得好美好。而第7日，上帝就休息啦。聽完上帝嘅創造係咪好精彩呢？以下時間我就教大家扭下頭先咁得意嘅氣球啦。咁多款氣球，扭邊個好呢？不如教大家扭下條魚仔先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放低先。好，嗱，呢條魚仔呢，我哋首先要扭咗個魚尾啦、魚肚啦，仲有呢一個耳結，跟住先扭魚嘅身，大嗰個身，最後就會攝對眼睛落去嘅。首先我哋攞一條260嘅氣球，泵脹佢先，大約7至7個手指位到啦，剩翻個尾，因為唔使泵晒。好啦，見唔見到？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做個尾巴咯喎，1個環抱、2個環抱同埋3個環抱。咁呢一個環抱呢就細少少，因為尾巴嚟嘅。咁我第一個環抱跳咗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就攝實佢。跟住第2個、第3個就係個肚啦，就大少少嘅。嗱，呢一度就已經有3個啦，1、2、3，見唔見到？之後呢，我就會做一個耳結，一個單波，將佢翹埋去。就係我哋嘅耳結啦，一個耳結，再扭一個單波，再翹埋去。第2個耳結，咁你發覺咧兩邊都有耳結咯喎，1、2，咁個肚針咧要攞翻出嚟先。呢個係尾巴，呢個肚燈。咁肚燈咧，我哋上面咧仲有一條紅色圍住佢嘅。咁我咧就噴翻個波出嚟先，就喺呢度圍住佢啦。咁樣見唔見到？咁
咁啊攞個尾咧就圍埋去個尾巴呢個耳結嗰度就接住佢，翹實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個魚嘅形狀咧基本上就出咗嚟嘅啦。但係咧爭啲嘢就係爭對眼睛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攞條260嘅氣球，分大約都係7至8隻手指位啦。呢一度7至8隻手指位，跟住我哋分一半扭，跟住對接，將佢綁埋一齊先。綁咗死結之後咧，我哋可以 cut 咗多餘嘅尾部分㗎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眼睛嚟嘅。咁我將佢咧攝入去呢度中間。咁魚嘅眼睛就已經有啦，但係咧未有眼珠喎。咁我而家咧就幫佢畫埋眼珠先。咁通常咧畫氣球咧，我哋都會用啲柔性嘅筆，咁佢就冇咁易甩嘅，同埋就會上色咯。見唔見到？畫埋另一邊先。嗱，兩邊都有眼睛，咁我畫埋兩隻嘴巴，咁又多條魚喺水裡面游啦。跟住咧，大家覺得夠唔夠？如果唔夠咧，不如我哋整隻雞仔啊！雞仔都唔難做嘅，一條黃色嘅氣球，都係大約做留返2個拳頭嘅尾尾。綁咗個結之後咧，我哋大約7隻手指位度就扭一節3號，跟住咧扭一個細波，將佢對接做一個二結，見唔見到？做一個二結之後，我哋呢一度對位，再扭一節。將佢做成2層，咁我呢一度咧都會將個尾個結嗰個尾咧接入去，固定個氣球嘅。呢一邊咧我都係啦，要做多一個二結，同呢邊一樣，變成咁樣。之後我會再做多2節，幫佢對面翹住。咁呢度做多一節啦，咁啊度咗位咯喎。咁啊扭一下先，咁你就度咗個位啱位啦，跟住就將佢攝落個耳結入邊，咁就變咗1、2、3件啦。咁我而家要4件，所以我咧就會再做多一個。咁我又係啦，度咗位，跟住喺個呢度扭一下，跟住再將佢攝入去。咁呢度就係4件啦。4件之後咧，我仲要做隻腳仔嘅喎，咁咧我做簡單一啲嘅腳仔咧，就咁做2個差不多大小嘅單號，跟住將佢攝去對面嗰個耳仔度。雞嘅腳仔就出咗嚟啦，咁個尾我哋唔要啦。咁我哋咧就攝佢埋去，見到隻雞仔定鳥仔，其實都冇乜所謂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其實仲爭個嘴巴嘅喎，係咪？咁我哋就用個橙色嘅氣球，咁咧輕輕泵少少，其實都夠㗎啦，應該。咁咧，我哋要做佢個嘴巴，
咁咧，我哋做一個細嘅，比較細啲，係啦，見到真係好細，細過個手指公。跟住做個多少少，一大一小咁樣。跟住咧，將佢對扭啦，呢度對扭，見唔見到？將佢扭埋，咁我就會，我呢一個尾咧，我就要捉實嘅。跟住我哋要再將佢咧對扭，好似個耳結咁樣將佢扭埋。咁你就變咗咧，佢嗰個雞嘴仔咧就會走咗出嚟啦。上面咧就會大啲，下面就會細啲。之後咧，我哋呢一度咧就可以褪翻啲氣，多咗出嚟嘅咧一樣啦，我哋可以唔要佢。咁通常我咧就會留翻少少氣喺最尾嗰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方便咧塞落個雞仔個身嗰度咧，有少少氣頂一頂住佢咧，真係冇咁容易甩啊！呢一度咁樣啦，係咪？咁我就會將呢個腳啦、呢個腳啦、呢個肚墩啦、呢個腳啦、呢個肚墩啦，咁呢個頭，咁我就會攝呢個喺個身同個頭嘅中間，就會攝入去，咁啊移翻正個嘴仔，咁咧就差不多完成啦。仲爭一樣嘢，就係畫埋個眼睛。完成啦！今日我哋嘅分享係咁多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好鍾意嘅咧，你可以繼續節目重溫㗎。拜拜。